馮志斌，你聽住，馮志斌，得啦，記低，坦誠啲。如果唔係，同我老實喺度聽，唔係我送你入去部門話你知啊。放心，你唔做嗰步嘅話，我聽晒你，我聽晒你。K 媽，我希望大家一定要記住以下幾點。第一點，孝順趁早，教育正義風不止，子欲養而親不待。我話你知，阿志斌，你今日嘅所作所為，你會用你一生嘅時間去埋單。你爸爸已經冇咗啦，你玩出事啦，你愚昧，你冇腦。K 媽，對於孝順，我哋要主動啲、積極啲，冇留遺憾，唔好好似呢個傻仔咁樣玩出火啦。K 媽，認同我打個對字。第二點，自我保護打喺公屏度，自我保護，人心隔肚皮。阿好姨呢，就輕信佢家嫂就蝕咗大底嘅。嗱，同人相處留個心眼。好姨，你要識得保護好自己嘅財產同權益，知唔知道啊？你K媽認同我再打個對字。嗱，第三點好關鍵，希望大家一定要記低，因為呢點你記唔住嘅話，前面嗰兩點係白費嘅。守住底線，打喺公屏度打個3字，守住底線，走莫伸，伸手必被捉。唔係你嘅嘢，你要嚟做乜嘢？君子愛財，取之有道，係咪先？阿子斌，你兩公婆因為貪念去犯咗錯誤，而且呢個係大錯誤。你做人你唔可以被慾望去控制，而係你要去控制你嘅慾望。你要守住你嘅道德同法律嘅底線。K媽認同我打個對字。喺生活當中，我哋有話好多人咧被利益沖昏咗頭腦，佢唔顧及親情，傷害家人，老人就經常成為咗受害者噶啦。百善以孝為先，我講過唔止一次啦。尊重老人，我講過唔止一次啦，係無數次。希望大家可以引以為戒，重視親情，守住底線。我哋一齊令到呢個家庭更加溫暖，好唔好？好嘅，打個好字，K媽，大家學到呢個世界有好多我哋無法接受嘅殘酷，但係喺我哋呢個直播間，喺我哋呢個家，我相信阿仔同我各位爸爸媽媽，我哋嘅感情係非常之難容可貴，係咪啊？K媽，我哋要珍惜對方。K媽，你哋會珍惜我嗎？會珍惜阿仔明明嗎？會嘅，打個會字。我再問多大家一次，個咁樣嘅阿仔明明，唔使你哋使銀紙，唔使你哋使時間，唔使你哋花精力，你哋會唔會感到驕傲？K媽，我親愛的家人們，有我咁樣嘅家人，你哋會唔會感到驕傲？打喺公屏度，我所有親愛的家人。